係陳志昌鷹爪廉橋。跟住係林偉德三門拳。跟住係余子謙關刀。哇！小朋友喎、把刀仲高過佢㗎。師傅原來話係香港公開賽兒童兵器組嘅冠軍，係啊，哇，犀利！跟住落嚟係陳恩孝師傅同我哋表演18魔拳，師傅級啊！跟住落嚟係有請陳志強師傅同埋陳志昌師傅同我哋表演一個叫空手入白刃嘅表演。跟住係邱慶文師傅同我哋表演9步推。
睇唔到牌，你唔睇唔得啦。你仲當你睇先，佢要擺完先。跟住落嚟係萬子敬師傅同我哋耍百味拳咯。係，跟住落嚟係余子謙單刀，又係冠軍人馬係嘛？公開組冠軍。跟住落嚟係壓軸演出啦，陳唐師傅18魔橋。非常之精彩啊！唔該晒百味陳唐。